後面都係120，開得好快喎，係咪啊？佢有冇插電線啊？有冇 iPhone 啊？iPhone 啊？幾錢啊？我嗰個唔係 iPhone 嚟㗎。咁你嗰個係咩啊？但係我有尿袋咯，我有。尿袋即係。等我一陣先啦，等我。但係冇條線啊。等我一陣。哦。喂，等我一陣。你聽唔明啊？我聽得明啊。除非聽唔明。呢個學黎智希講嘅。你乜學黎智希啊？今日衝嘅，我有帶冇條線嘅。有。你放喺嗰度。開手啊！你係咪要插？你係咪要尿袋啊？佢唔係佢要插電線咧。啊？有冇啊？尿袋。哦，睇下先。遞俾你。因為呢個好快嘅，等呢個冇電之後，就接駁呢個。一陣間先。你一聲乜聲？美國做日文啊，呢度歡迎日文人嘅，日本人。你喎，話你。冇話，冇話，佢話啦，唔開。係喎，同你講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禮拜日咧見到嗰個 X 字頭 sofa 嗰個人啊。啊？你知 sofa 嗰個人啊 ？X 字頭嗰個啊？哦，嗰個。SOUBA 嗰個啊？SO。嗰個人，我禮拜日啱啱見到佢啊。你有冇相？我冇佢個樣，但係我見到佢係用2蚊搭車優惠㗎。哇！你知唔知啊？佢係咪用佢嫲嫲嗰個啊？我覺得佢係殘疾身份咯。巴士迷嘅，大家嚟嘅。佢係巴士迷嘅，但係我覺得應該你得一隻 headphone。有冇嚟啊？要講日文。我就嚟。呢度唔講，唔俾日本人嘅，日本講日就嚟本人。去日本，你又要我日本嘅手信？要啊！日本嘅零食啊！巴士無人，零食巴士無人或者零食2選1，零食或者火車無人3選1。零食係喎，喂，720。係喎。720。咦？唔係色位喎，唔係色位喎，not 色位。誒？因為540。誒？呢個13。我就係畫咗呢架咋。係喎，你知唔知？沙廠少咗一部轉頭啊？嚇係咁咩啊？沙廠少咗一部轉頭。係咩？啱見到個 PV 嘅 PV3啊。你後面嗰個啦。Please hold the 有 handbrake. 或者加錯請錯紧握扶手。哎呀！有個有個咁嘅廢機，即係啲廢。咁我咪要投去到呢個？係咪講到段要成個講到段俾你啊？係啊，係啊。或者你會唔會調整部機啊？點調整啊？做幾咁熱？雪廠街啊，旭成街啊呢個叫旭成街啊，大家下一站要去旭成街。旭成村120塊城巴啊，仲要哇！呢隻好似邊隻九巴有窗簾啊？記唔記得係咩考提問時間？邊架九巴係有窗簾嘅？City Fly 啊！你而家唔熱嘅喎。啊？我哋咁上下好熱。整緊啊120咁快。知啊！我後面有架120。哇！
哇！咁都俾水到上嚟嘅，就翻條工翻到隻佢嚟嘅。佢咁鬼多人搭站嘅，來咁樣。應該唔夠飛走。杯車應該唔夠喎。下一站你係拍唔拍㗎？三拍站。嘅。我一陣間 Next stop is Ashland Station。下一站是金鐘站。我使唔使送成段港島段俾你啊？如果手機冇咁熱嘅話，講話好啊，小心。呢90 B 色圍喎，係喎，入面食位廿六喎。色啊色圍26唔係色圍喎，26本身係前新巴路線嚟嘅喎。咁呢個係咪食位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嗰個係前新巴嘅車嚟嘅喎，一睇就知。中意食話我食嘅係啊。好啊，有冇咁幼稚啊？佢不嬲好幼稚啊，唔使呢度有知。我係話你幼稚啊，先生。我唔係先生喎，請重新叫小我朋友，請重新叫多我一次。佢大佬，好啊。唔係，請重新叫多我一次。咦？你有冇咁幼稚啊，小朋友？講粗口，講粗口。佢話你喎，佢話你喎。講粗口一個大個係咁。佢又唔係你學啲學校，佢又唔係你學同學，佢又唔係九龍塘校中學部嘅。佢係啊，喂，你係咪九龍塘啊？講下笑嘅。佢係荃灣嘅。鄭明哥，佢住你住荃灣？我唔係啊，佢住食音嘅，好乖壞啊，你係咪住食音嘅？好乖壞嘅人。你之前我又搬咗。有182有冇啲咩唔同啊？同182X 唔經九龍飛站期，你同我講。喂， 182X 係咪經第一城？佢唔經九龍塘嗰啲㗎。因為要講九龍全部個站。紅隧停唔停㗎？ No。即係連紅隧都唔停嘅。 Yes。佢燒啊咁樣係。所以我話中意唔經住車站嗰啲車咯，嗰啲路線咯。咁佢就唔使阻住啦。有啲料喎。係啊。喂，你摸下隻手啊？熱唔熱啊？唔係啊，呢加個元素。嗰啲食位喎，得唔得？咁。食位啊！哇！落雨嗰個人咁啊啱啦。點解落雨嘅時間啊？咦？喂，睇唔清楚喎。係喎，點解突然之間落雨嘅咧？ ITK。I don't know。等你落咗愉景灣啊？嚇！哇！你咁樣整咁錄唔清楚啦。你冇剪到290A 咩？嚇！冇啊，內存啊。咩？內存問題嘅。咩？內存問題嘅。點解啊？嗰個死人內存咯。嗰度冇得影。搞到你冇得影嘅。有圖嘅話。The next stop is O'Brien Road。喂？要後。下一站是科匯人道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唉，落雨就唔曬啦。唉，好彩佢大嘅。我都有。咦？係喎，我有冇遮啊？
你冇啊？我聽埋你喺度。啱埋喎，咦？點解我屋企人冇俾遮我嘅？唔緊要咧，你越隨緣咯。我哋邊度啊？越隨緣。你搭地鐵去啦。嗱，咦？45週年喎，948。40。咦？你唔係行112嘅咩？係咯。點解唔係啊？點解係一係一唔係112？係啫。P968有部分喎，不過話正常唔得。而家我同你講啦，你知唔知咧？佢其實一直用車都係用龍運嘅車㗎。係咩？你知唔知 V6P 咧原本都係龍運訂單㗎？係咩？真係㗎。哦。啲 V6P 原本真係龍運訂單㗎。明卡喎，係喎。係男人咧？我哋問下。係喎，男人，你知以前龍年啊，諗起啊，哇！你踩嗰架？而家男人啊嘛。嗰個青年，嗰個廢廢地嘅青年嚟嘅，廢廢地嘅。係莊士敦道。你冇廢話廢廢地啦，超廢。咦？Johnson Road。 7500。下一站是庄士敦道。嗰邊有北海邀請橋。你喺我隔離係。係喎，你啊， Over 你記得喺 Facebook 咧同我講話哦。邊段俾你喎？ OK。你記得喺 Facebook 同我講。我要睇住部手機，我俾佢合屏，合屏就大鬼我。中環。羅士道。溫呢個啊，咩兩個啊？咁你做乜？咁你做乜啊？你做乜啊？下次打你出嚟就講。講對唔住屋食飯。我真係對唔住要食大佬。咁樣。喂，點解冇換牌嘅個站牌？仲未換嘅？前面就反而前面有換咗。前面有換喎，我細個嗰陣時都唔係呢個牌，係九巴嘅牌嚟㗎。嚇！我想問聯營線港島站嗰邊係九巴嘅牌嚟嘅咩？唔係，我話呢度以前係九巴嘅站牌，不過而家變咗城巴。你又知嘅？唉，你睇 Google Map 好過啦。09年開始睇 Google Map。佢下一個站係邊度咧？好啊！哇！衝紅燈喎！巴士衝紅燈。有料到喎，司機喺度衝紅燈，我真係唔識點。你落去玩佢。啲我行電車過嚟，都唔係唔激紅隧咩？係啊，佢係啲1號色白色位，嘅街，係喎。咁黑嘅一個街，所以就叫黑街。黑仔街、黑仔。黑人街。唔好亂講嘢，係咯。得罪晒嗰啲人。冇用。
请紧握扶手。係喎，聽人話我 Roblox 㗎，聽人話我 Roblox 㗎，我好似未有 Roblox 好友喎。係喎。你今晚喺 Facebook、WhatsApp 或者 IG 同我講啦。我再同佢講。JASON HI 3個 HIO 唔係，我驚唔記得啊。今晚咩咯？我打我嗰個啊。煩你咁嘅，成日食，我食。下一站係堅拿道西。The next stop is Canal Road West。下一站是堅拿道西。本班車為102X 線，開往愉翠苑。咁啦，就咁得。我要就咁講嘅。花圍682開往愉翠苑。錄緊音嘅。咁你仲嘈咧？係喎，你有冇訂閱 VN7796、WT7038嗰啲人啊？有啊，你有冇啊？有啊。Studio KPL。你有冇訂？係喎，你有冇留意 H9233嗰人啊？即係你之前話佢低 B 嘅，係。你話佢低 B 嘅，啊佢大霧噶嘛？啊，係喎。你記唔記得咧？架車轉埋幾個彎就上嚟上天橋啦。咦？唔係前面加，唔係前面鵝頸橋咯，前面係。啊！九龍飛站車，九龍飛站機。嗰隻182呢度啊？點啊？依嗱個喎。呢個係南洋啊嘛。嚇？呢個南洋酒店嚟嘅。南洋酒店。南洋酒店。啲男人啊，有冇多清純少少咧？都係有啲男人嘅。182下一班幾開嘅？都冇咁快開。開啊！幾鐘啊？就23。哦，佢開咗。下一班182時嚟開。你估唔估到佢幾多歲啊？邊個啊？你話佢低 B 嗰個巴士迷？真嘅。點解？好驚學啊！你話佢低 B 嗰個巴士迷，你知唔知幾多歲？好啊。幾多歲啊？你幫過我都會幫翻你。都係。你知唔知幾多歲啊？你估唔到佢幾多歲啊？你覺得佢有冇10歲啊？有嘅。隨便冇嘅。有可能自欺嘅。但係我同你講，你知唔知咧？你知唔知其實我未夠10歲咧，就已經加入巴士迷啦。哦。即係9歲、8歲嗰啲。9歲係啊，9歲開始，連9歲都未到。我13歲嗰時做巴士迷嘅。我12啊！我5歲就開始做啊！哇！彈翻落嚟喎，啲車彈翻落嚟喎，嗱你睇，越嚟越多人走啦，越嚟越多人走啦。
你有冇留意佢？你有冇留意佢列入黑名單啊？係呢位 VOBC Bus 條友啊，我要佢留意。條友偷片嗰條友啊，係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有人咧偷我片啊！知啊？我幫你啦，幫你列入黑名單。你睇下佢，我同你講佢咩事偷我片啊！你睇呢條118P 嗰條片，睇先好大隻，118P 嘅。跟住你睇下咩事？你睇下呢度有人偷我片咯！佢唔單止偷我片啊，佢仲用 AI 改片啊！佢仲要用咁呢個實到啦，你下一站是由分段收費。有病啊佢！世界啊！花園下一世界。站西寨花園。我想去世界。再見啊！真係唔停紅隧喎！係啊到時我會喺 Facebook send 俾你條片㗎啦。 ，IG 啊。IG 應該唔得，但係 Facebook 應該得。點解？同埋我部機應用程式嗰度咧係有 Messenger 嘅，有咩？有咩 Messenger 嗰個 DM 我。哦。你寫紅隧之後嗰啲俾我。我會開 Facebook 我知。點解唔咁放啊？點解唔咁樣放啊？我冇位啊！咁問你，睇下呢個嘅知唔知道呢架車啊？見到？穿咗啦，應該穿咗啊！係。幾好啊！佢連紅隧都唔停，真係爽喎！下一站是世界咁咪花園。叫九龍飛站機咯。唉，唔停紅隧仲爽啊！唔使咁耐。呢架車又呢部機放心，有我睇住佢嘅。睇你睇你齋睇啦，冇撳咯。有咩抌啊？你睇下，有冇咩啊？不如下次黐張報紙喺個車頭啊！係喎，唔記得咗攞巴士。我覺得你會幾時？因為你後面有 cam 啊，你知。啊係喎，CCTV 喎成官方啊！係喎。 ，CC 你知唔知啊？你知係喎？你哋知唔知？哎呀，呢個位係有 CCTV 㗎。我知。哎呀，冚唔切添。咩球？啊，有啲冚切啊。佢行完紅隧嗰條隧道就直飛啊！嚇，要飛我哋學校啦。我哋學校世界嗰人淨係而家啊世界經我哋經九龍塘啊，經我哋學校啊。你知我哋學校係咩啊？呢個我唔知喎，呢個我件衫個章校服嚟㗎嘛。係啊，呢個章我換咗件衫啫。你換過衫啊？啊，佢係中大陸。我想問你哋今日翻半晝咩？係啊。係啊，考試啊？考完試啦，派咗成績添，不過未到家長日㗎嘛。係啊。家長日7月幾號嘛7月14啊。 7月。咁你哋點解今日會10.9，點解會翻半晝嘅？因為聯校聯課。聯課活動啊，因為你又好，因為好好。咩啊？聯課活動啊，聯課啊？咩即係咩活動？
嗰個我試後活動日啊，試後活動日事後活動日，啊，你哋全日我全日。你放幾點？但係2點半，但係我同你講今日，但係點解我今日都會照嚟咧？可能你會問，其實因為今日唔使做晒功課啊，哦係喎，聽日唔使翻學啊嘛。你未考完試，我就係聽你未翻學，聽我唔今日唔一定做晒功課啊嘛。我唔使咁冇你冇功課喎。係啊，我哋冇功課，你話幾爽？再講好似你開靈師咁樣。再我見今日摸咗嗰條線，好知有冇用？手機響，係應該夠啊，夠啊，光食家嚟嘅，係我幫咗你，所以我你要就同我講，我做咗啲嘅，跟住我又。喂，我哋一齊講到啊，對紅隧轉咧就話拜拜你條尾。我冇尾，雖然我哋以前佢撞落去嘅，撞得架前㗎。唔想咁快一下又停。send 俾我，我係咪你 send？你問你隔離個先。你 send 條片俾我，你 send 俾佢之後再 send 俾我。哦。點解唔叫佢直接 send 俾你咧？好啊，邊都 send 俾我。我家長有得開電話會睇翻。如果我夾唔上。唔係喎。我條片唔得喎。你拎翻嚟俾你。因為我同你講啦，你知唔知道啊？知唔知咩啊？我條片，你嗰個唔係全程喎。我嗰條先係全程咯。好啊，係接佢啦。我搬。我會睇錯部機嘅。去到啱啱揾到解除翻之後，你俾翻我，你俾一半片我。Yes sir。好啦，我淨係俾去到金鐘嗰段啊嘛。啊。咩啊？冇位啊？冇位咯。咁我你俾錢你請我。得啊，得可以嘅，我可以用 Facebook 俾你嘅。好。係喎，我有機會教配速度嗰啲咯。哦。
我到時會同你講係幾多倍速度㗎啦。 15倍啦， 80倍啊！最好15倍啦。佢要識用啲 WiFi，唔係 WiFi。我好似佢零時打你啊！打得我到時我會喺 Facebook send 俾你條片㗎啦。IG 啊，IG 應該唔得，但係 Facebook 應該得。同埋我部機應用程式嗰度咧係有 Messenger 嘅。有咩？有Messenger 嗰個 DM 我。哦，你寫紅隊之後嗰條俾我。我會開機。我問先。點解唔敢放咧？點解唔咁樣放咧？我冇位啊！我問你，睇下呢個嘅專唔專到呢架車啊？見到，穿咗啦，應該穿咗啊！瓜集我啊，我哋學校啊，我哋學校啊，中學部世界開40分鐘嘅開啊！分鐘，廿分鐘㗎，你睇下嗰邊。用唔到喎，冇望唔落。咁如果我覺得先俾20蚊，我覺得你啊！見到啦，見到啊！見到見到。哦。個藍色嗰個咪係個綠色嗰個咪係咯，我學校咯。呢個呢個。啊係啊係啊。哦，綠色嗰間。嚇。正常之後買埋咧。你唔去揾佢啦。我收咗。點解你會着住校服嘅？因為我冇時間翻屋企換。哦。我喺碼頭等咗佢好耐咧，哇！好塞啊！ Oh my god！ 哦，我頂你要，我頂你真係卡緊喎！你講，你而家講，點解鬧啊？你講粗口係佢。係啊，係魚嚟㗎，魚睇。佢好中意講粗口。佢中意講多啲，佢成日喺學校對我講粗口。對我啊嘛。跟住俾老師記住同埋嗰啲。俾你啊！應該嘅。我差死嘅，我先唔關事嘅。加油！這個同學。
俾人打。你唔衞生喎！你頭先你夠膽伸隻腳上呢度啊，好唔衞生啊！係咯，真係唔應該喎，真係唔應該呢度，要隨架車咯，一定要隨架車，逼晒，係喎，你唔想？笑了，真是辛苦小貨咩？啊！小貨都冇車。神嘅鬼頭像，我哋用麻老師嘅，哇！神嘅鬼，我哋踩油上去。你再呀，咁我就話俾佢宣泄。哦，這樣，我話俾鄭生知啊，真係俾你媽死你啦！呢個框大唔大？呢個你 iPad 個框 mini 嚟㗎，呢個呢個 mini 嚟㗎，個 iPad 我嗰下都係 mini 嚟㗎 mini ，mini 型號嚟㗎。嗱 iPhone，哦，呢部唔係 iPhone 嚟㗎，Samsung 嚟㗎。我呢個 iPad， iPad 係 mini 咯，iPad。唔係 iPhone 嚟㗎。你 iPhone 幾啊？ 12，我 iPhone 17。我都要大啲嘅先。哇，咁新 iPhone 17。12啫，唔係我話你隔離嗰位都嗰位。係想買嘅。好多都係想買啦。你買到話你勁，好啊，你買唔到你就俾你一做熱買喎，買唔到你就嗱，我到時你睇下，你輸咗俾我架車都唔驚，架車都唔驚試晒啲，哇！嚟，即刻嘅，哇好！你覺唔覺得獅子山好細？座山好細嘅，咩啊？你覺唔覺得座山好細嘅？唔知啊。唔係啊，個巴士頂就係頂，個頂屈120喎又。而家快唔到好多啊！ 120，哇！好嚟啊，佢仲要成5歲喎，佢仲要停九龍塘。會唔會下一班嘅120啊？佢冇邊有可能咁快？佢仲要停九龍塘會嗰啲咩？係咪上一班120啊？唔係，上一班120開咗好耐啦。咁點解快唔到咁多嘅咧？80號呢日邊度搭飯？啊80號呢日邊度搭飯？時間咁你搭車牌，搭嗰架車牌啊？係啊，呢度80號 A 冇喺廣園啊嘛，廣園啊嘛，講完咩？80咩？我唔知啊，但49X 就真係啊， 85號 A 就都係咩？以前80號 B 都會去長石，但係而家淨係去九龍城。B 喎， 80號 B 以前都去長石，佢係我搭過嘅。依家唔係佢太少人搭，我見佢出去收翻喺九龍城碼頭。好細啊，好細嘅座山。個世界跟住咦？細，哇！真係大大一大哇！你都真係上大帽山今日多車，係喎，今日冇遮喎，我冇帶遮咯。你架車一定會停喺眼呢頭嘅。細大山嘅天空啊！你唔使驚，架車一定會停喺碼頭嗰度。你又就知啦。
KPL 點影嘅？點影嘅速度啊？後面嘅，喂，咩？其實 KPL 點影都全部片嘅？唔知啊，嚇唔知啊。 ？KPL 喎，我知 KPL，佢點影到咧？我都唔知。佢用手機影係咩？啊？係啊。誒，有啲後面。開咗4個鐘。但係內存唔知道。理解的快。世界上沒有免費的午餐。會有免費的花園。首歌嚟嘅咩？首歌嚟嘅咩？唔係，我喺度諗緊，有咩歌啊？應該有咩歌啊？快雲車站分去村。Highway Bus Interchange, Country Estate. 现在是靠北转车站千岁村，请緊握扶手。Please place the handbrake. 請扶扶手。快咯，100。係啊。80。我得唔咁抵嘅，比較大嘅。有冇影到六個三貓啊？咩？有冇影到六個三貓？哦，3貓啊！啊，哦，我有影㗎。幾喎？我都有影㗎。喺邊啊？我俾人收到點解我見到你有啲嗰啲 channel 嘅？你講下你影咗三貓啊？全程嘅。你知唔知其實我英文咧打錯咗啊？以前我好弱嘅英文。63咩啊快雲轉車站，快雲站。63咩啊？你知唔知我打錯咗啊？我將個 T 咧打咗個 H 咯，變咗係雙條個電咯。不過而家改翻咯，呢個啦，縮時咯。得叔。Please place the handbrake. 請扶扶手。先俾佢俾我，我都唔知你點同交代。你唔知？啊，等下。有冇63蚊我咩？有啊，啲喎。有啊。係講下，我有影過嘅，我22號影過嘅。呢條片咯，呢條片咯，我唔想啦，錯咗啊！你記唔記得我英文錯咗啊？錯咗嘅。我之前拍落去。唔係，係喎，仲有林村片喎，你俾翻我。我俾。
我俾你睇下我條片咧，哦，係咪新潮巴士啊？你唔知我下一集係車公廟啊，係咪新潮巴士？你講條片用車？啊，嗰個係我覺得新潮巴車公廟參考 KPL 我冇奉旨到，下站是车公庙。但係我有冇幫我知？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你下載咗係，你下載咗 Power Direct 未？你睇下，啊，當時係用繞後嘅都好似，係喎，你啊，係用得起756咯。誒，你俾我，俾翻我，係啊，俾翻我，俾翻我，可以啊，我俾翻我啲，係啊，俾翻我先啦。好啲啲下站是 MDR 要做法，誒，請緊握扶手。我知。好嘢 Please 啦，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撞到我，對唔住大晒，咦，停雨啦！嚇，咁就好啦，可以唔使開啦。可以唔出去就唔出。你睇下啲 shot 啦，睇下啲 shot 啦，啲 shot，呢個 shot 冇啊，冇電。點解得3個人 like 嘅啫？係我啊，我條片。我條片得3個 like 嘅啫。你睇我條片，幾多個 like 啫？你睇下，哇，啱影㗎。支持影㗎。你睇我啲片有幾多個 like 㗎？你快啲 like 啦！得啊！快啲 like 我每條片都 like 及尾啦。你到底幾時100個訂閱啊？嚇？好快啫！通常都係10幾個咯。喂，啊！通常係咪都係得10幾個咋？啊！你睇我俾你睇下啲哇片哇！點解之前嗰啲片咁少人睇過嘅？嚇！下一站係月明村街。哇！點解哇！有冇咁誇張啊？1000幾個得3個人 like。8個 like 嗰啲13咯，呢條片有打好多。下一站是我同你講啦，最高人數嘅片咧係87個咯，連100個都冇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我嗰啲條。又係投機，一玩嚟咯。冇控制。啲狗運啊！係喎，有六龍運九包。佢唔係兜晒水泉澳嘅咩？係喎，佢呢條只係兜水嘅。嚇！佢唔係兜晒水泉澳咩？唔係嚇！一到佢到你，林村咁遠嘅，佢都係排，林村嚟，佢都係排，你都係排㗎啦。我想睇多次。我唔記得咗呢嚿已經走啦。
呢個後一粒咧係啦。咁樣嘅，咁樣，點解周圍冇呢度啊？我應該睇啲條片之後，我睇下我俾你睇下啲我開片分片頭啊 ，Robot。我想仔喺屋企你有嘢照顧。我俾你睇下我開頭片，新片頭啊。下一站係過江巴士總站。The next stop is 過江巴士。係啊。下一站是羅你知唔知咧？我條片咧有條片，點解佢都會咁受歡迎咧？已經算係好勁㗎啦！呢條片咯，我哋擺喺度一齊睇一睇。呢條係原速嚟㗎。呢條片咧，因為 NL273嚟嘅湖巴嗰條，綠湖巴嗰條咯。你有冇陽光巴士嘅？而家8人拉咯。係哇，咁少人嘅。我俾你睇嗰條新片頭啊！你知唔知？我都俾你睇條新片頭啊！120啊！你唔係喎，一嚟係日文版。你睇下呢條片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我俾你睇我跳啦。點解會咁嘅咧？唔好咩片頭，冇咩片頭。你揀歌，你揀歌唔啱咯。你揀歌就唔啱得。得。哦。Link。係喎，你個 channel 到底幾時100個訂閱啊？開多啲 shot 咯，搞多啲 shot 咯。我已經1000個訂閱咯。水泉澳嚟啊！水泉澳水泉澳。下一站係食泉樓。中我其他有一個唔同嘅片頭嘅。城泉樓啊！你睇下，你知唔知其實咧最高嘅唔計 short 啦，最多人睇嗰啲片咧唔計 short 咧，其實咧佢其實得1000幾㗎咋。哦，我條片，我啲片，係啊，唔係得2000幾咯，不過呢條片好受歡迎咯。點射嘅啫？我係小心嘅上射到一日都係2條啊！啊，你睇下，哇！還有佢哋呢個唔差。點咁受歡迎嘅？我都唔知啊。只可能因為我講事實，我最中意講事實。爸爸，天天他地家，
我到時有出新嘅報告。喂，九巴龍運新站。我都話啦，咩啊？幾唔開心片頭嘅。當時2年前嘅條片，哇！下一站係水漿澳巴士總站。下一站係水泉澳。巴士總站。佢冇啊，定水泉澳。The next stop is 水泉澳。巴士terminal。咦，咁樣我係小巴。下一站是水泉澳。巴士站。巴士總站。你睇下褪後啊，真係。我聽日有同下我啲朋友去。哇！嗰度好似條橋。佢嘅 IG 又有 WhatsApp 嘅，佢嘅 IG 又有 Facebook 係啊 YouTube。Facebook 都有。冇啊，佢冇 Facebook。我有 IG 嘅。佢冇 Facebook 啊。我嘅 IG 唔係個個都可以跟到嘅，係啲靚仔人就又係知覺完啦條片。咁個成喺度嘅。你想唔想睇埋我啲片我嘅片尾啊？叫咩？佢都係成日都係擺佢自己個樣上去嘅。唔係話你嘅。點咩？我好痛嘅，酸咗啊，流血啊。你想唔想睇我條片尾啊？得。跟住我得片頭。片尾啊！下一站係多謝街。咩多謝㗎？你做乜用俾啲開人嘅播音樂嘅？聽日同你玩都冇得。我話你加我好友先得喎。我得。我又玩。你有冇登記嘅？有冇登記嘅？咩登記？啊？咩？你有冇登記過我嗰個小個名？要有年份先得個，歲數啊，會分歲數啊。有。有啊？有就登記咯。睇都睇唔到喎，就咪改得到喎。你其實有冇 Discord 㗎你？嚇？有冇 Discord 啊？下個禮拜打唔用。你又有啊？但係我未夠13，我要10到。14啦。我要13啊。我要14啊。你13歲啊？8月先咯。你幾多歲生日？我嚟緊8月就係13歲生日咯。你12歲喎。我14嘅。我都14。你咪15咩？15咩？係就咦，終於落完雨咯，真的很興奮。一陣間唔會有落啊！希望唔好落啦，唔好落啦，唔好落啦。唔好落啊！求下你啦，當我。快啲落啊！喂又落。喂，頂又落啊！翠園巴士總站。可以。哇！你真係講得啱啊！越翠園都到啊！到啦，呢咁鐘啊！魚翠河巴站。你知唔知我係豬仔嚟嘅？現在是魚翠苑巴士總站。搞完未咧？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通通。請緊握扶手。啊係喎，49X。
先？佢叫嫌棄熊啊，我唔係叫嫌棄你，係咪嫌棄全世界啊？嚴肅啊，佢人哋叫。我你嚴講肅我係嚴肅，唔係嚴肅啊！你衰你死啦！我係呢個嚴肅啊，好嚴肅啊！我話我話你好嚴肅啊！你知唔知？我話我俾機會你講49 X， 我倒數㗎啦。真係好嚴咦？哇，4分鐘喎，下一班你睇下，下一班要嗱嗱聲喎，4分鐘喎，哇！你等16分10分。鐘咯，我有啲問喎，4分鐘。相信唔係除非唔係。就等16分鐘我班車好啊。嗯。同埋你。喂3分鐘幫我睇下85。我知。幫我睇下85 A 做乜嘢落嚟？ 85 A 啊！ Yes。85 A 去你嗰度，去鑽石山咩？去九龍城碼頭噶嘛，唔係咩？我去早包行嘅白痴，咪佢話你白超啊！即刻報警㗎啦！邊忽有啊？你仲好？你有冇聽？你聽得到？唔係魚菜園24分鐘喎。係唔緊要嘛？我鬥鐵啊！我鬥鐵啊！你搭咩鐵啊？我鐵。點解唔搭巴士啫？我都呢度都冇巴士搭。有啊，我知入邊有。邊架？88。我唔知。咁你唔知點解你會話有咧？係啊！因為我報警啊！呢啲你呢啲係咪騙徒嚟啊？我唔係邊個嚟㗎？自費騙徒。你係哦，你夾下先，你夾下先。呢度好，呢度好尖嘅。邊度啊？呢度咯。喂，雙手唔係嘅話，翻到豬邊啦。豬，就聽過係一隻豬啊！我知你係豬，呢事實嘅，唔好講，大家冇興趣聽嘅。喂，不如咧將你個鼻變成豬鼻啊！點咧？哦，不如將你個樣變成狗，仲好睇啊！你係狗嘅，狗嘅。狗啊，999啊，拉。豬谷話結結。唔使，我將佢部手機，我將 push 實落你個口度。塞你！哦，你刑事毀壞啊？嚇，佢係啊，佢刑事毀壞啊！唔係因為嗱，我同你講咧，你知唔知法官咧係唔會睇到你自閉症㗎？係啊，係咯。好明顯你有自閉症啊！滾啊你！佢你滾喎，佢話你有事喎。你想叫我收皮啊？係啊，我叫佢收雞啊！有雞翼，燒雞翼啊！我叫佢燒雞翼啊！唔好嘈啊！咩叫燒雞翼？架車點解唔停喺裏邊嘅？我停喺裏邊咯，你咪傻啊！架車點解唔停喺中途站嗰邊嘅？鳩，哇！阻住晒咯！ 182X 去我真係嗰條有線咯。182X 182X 呢個啱啱。